今集帶你走進繽紛嘅青衣，唔使山長水遠去郊野，坐港鐵一樣輕鬆到達。青衣站 B 出口上去，東洋清亮嘅青衣公園湖畔有一排整齊嘅落雨傘，小寒過後，冷風越吹越勁，就將佢哋點染成一幅水彩，喺陽光下閃出繽紛嘅顏色。行過呢座中西合璧嘅清靜園林，去到人工湖對面，就可以更清楚望到成排落雨傘，好似一隻朦朧青紗鋪喺岸邊，青綠色水面倒映住樹影婆娑，有種清冷孤傲嘅脫俗之感，成為咗市區少有嘅上當之手。而呢度仲有棵罕見嘅根系極之旺盛嘅細葉榕，陽光穿過葉隙，灑落一身光影斑駁。隔地唔遠，另一個細嘅人工湖邊，又見令人心動嘅色彩繽紛。一邊係高大楓樹，火紅嘅葉片迎住陽光，閃出溫暖色調；而另一邊又係幾棵落雨傘，將紅微紅，由綠而黃，由黃而紅，互相交融渲染，同湖水相映成趣，構成一幅閒適嘅冬日美景。我由樹下行過，好似行入咗一個溫暖而繽紛嘅冬之夢境。行出青衣公園，由青嶼街行去青衣墟，到尾搭 lift 上返青衣西路路面，再行入寮土路，轉入少少就見到青衣自然徑入口。落段階梯就正式踏上呢條環境清幽嘅市區行山徑。最好同我一樣揀一個天清氣朗、陽光充沛嘅日子過嚟，你會覺得成段路都好舒暢。好啦，我唔講太多，跟住我腳步一齊沉浸式體驗啦。前面上一小段樓梯，出到路口就係4號亭，亦叫回歸亭。再向2號亭前行，一路可以欣賞到開揚海景同青馬大橋嘅動人風光。沿住山徑蜿蜒前行，隨住太陽漸漸西斜，你可以見到唔同角度、唔同光影變化之下嘅山、海、橋定景。呢度近到可以見到海上渡船駛入夕陽，又駛出金光，仲可以清楚見到青馬大橋上車嚟車往，川流不息。一路前行，去到山頂立柱左邊，就會見到密密麻麻嘅荃灣市區。城市景致又會俾你另一種感動。繼續向南入口方向行，由一片蒼茫冷海行入繁華熱城。青衣自然徑嘅美就係咁衝突又和諧。落到山腳，仲可以見到前排出過機孔肯亞爾個案而封徑嘅痕跡。大家嚟行呢度，記得要做好防蚊措施。最後由青衣西路、青衣自然徑南入口離開。趁依家落雨參正靚，
快啲多嚟行轉呢條繽紛路線啦！